啱啱個星期日，房屋局局長何永賢嚟到三聖村探街坊，聯同民政同事同關愛隊為居民送上新年祝福。大個早年，身體健康啊！佢真係好幫助我哋啲長者，尤其是佢哋一班義工隊咧，個個都好落力。跟住個把鎖爛咗，佢即刻揾人同我借。我信箱開唔到啫，佢就即刻親自揾唔到人。好抵錫㗎，係啊，面都紅曬點解？每逢新年，啲子子孫孫都會翻嚟一齊慶祝節日。10個室啊，係啊，哇！要封好多利是先咁快。哇！翻嚟食飯，你都6個孫啊？係啊。哇！睇唔出啦，恭喜晒！呢個家庭嘅大女讀緊生物化學4年級，未來想投入研究工作。 Maybe university or some other research firm, science part, maybe some hospitals. 哥哥都喺度畫緊嘢佢夢想係想做飛機師啊！呢個媽咪整嘅，好靚啊 ，so pretty。哇！呢啲咁啊，佢成日都同我講話，I can't wait to grow up so I can wear this。除咗三聖，我哋都去咗啟業村，同街坊一齊寫揮春，亦都同議員一齊睇村入面嘅幸福設計，探討點樣美化空間，增加幸福感。咁啊，希望啊身體健康，笑口常開，參加多啲活動，香港市民個個安居樂業嚇，家庭幸福。我哋下個節日再見。 My home sweet home.